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咧就嚟玩呢個即係我唔記得佢個名，但係你哋應該好多人都玩過，即係咧踩呢啲鍵盤。因為我琴日就開始玩，我琴日係第一次玩啊，之後咧而家已經練到101呢個等級，之後我等陣按錯咗，之後咧你就中意咩聲音咧？你就按呢個聲音就可以換。我最中意朱古力咯。之後咧我係買咗呢一個，唔係呢個唔係我買㗎，呢個係我個閨蜜送㗎。呢個係我個閨蜜送㗎，呢個嘢係我閨蜜送嘅，因為我覺得佢好貴啦。雖然我有1000幾 Robux，但係我覺得佢有啲貴地咯。你睇呢度就係59 Robux咯，係啊，有啲貴咯。之後咧，我閨蜜都有玩呢個遊戲，知道嘛？我閨蜜咧玩呢個遊戲咧已經有200幾級啦，佢應該玩咗好耐啦，係啦，佢同我講佢玩咗好耐啦。之後咧，咁啊，就睇下，如果你哋冇玩過，可以教你玩，但係你哋應該都可以睇到視頻，即係呢一關啊，呢一關，你都可以走邊之後，佢就唔會壓到你。你走慢啲，走快啲都冇事。即係仲有呢關，你走得好快嘅話，就衝過嚟嘅。OK， 之後呢個而家變成我追佢嘅。呢個你就算追，你就算即係咧，你就算喺度追佢咧，你咧都唔好掂到佢啊，你都會死嘅。之後咧，如果遇到呢一關咧，你開呢個，你喺度等嘅話咧，你就開呢個就得㗎。或者呢度就有，你唔使嗰個乜嘢，係就咁樣咯。嚇死未？No！之後我表哥都有玩呢個遊戲，我表哥都有玩，之後佢比我犀利咯。我仲要等呢個海，之後我而家試緊我自己過，因為平時都係我表哥幫我過少少，即係我過唔到㗎，都係我表哥幫我過。OK。因為我而家嘅嗰個，即係我嗰個容量，即係我 iPad 嗰個容量啊，嗰個咧我已經好返啲啦。你哋應該都聽到我嘅聲音啦，係啦。之後到呢度咧，到第2個呢個咧，你就要提前跳一下。OK， 我而家專心玩一下。快啲攞到。呢度我平時都會等一下。等下一個。係啊。呢度就係要提前跳一下咯。呢度我做得唔好，我平時都做得唔好。之後我表嗰個 iPad 啊，即係佢個網絡唔好，所以咧佢成日過到地，即係啱啱嗰關入球嗰關，佢成日咧都俾佢成日都俾嗰個球壓到，或者佢跑得太快，直接跳落海。因為我速度太快，所以我掂到一啲啲，我跳一下就得㗎啦。之後因為我想去第2個世界，所以我咧係可以重新㗎啦，但係我真係唔想重。What？ 我先唔同你哋講嘢，我專心一下。
What？啊？係咩意思？嚇死咩？我已經試過第2次咁樣啦，唔想攞到。等一陣俾你睇下，等一陣俾你睇下後面係點。加得好快，我而家差唔多走一步就，走一步就，我唔知啊，11.45K，好似1萬係咪？11000係咪？11000，即係呢個比數，呢個係嗰度咧係推薦，好似係7件80㗎。定係70哦，呢一關係推薦70㗎，但係70你都有可能係70，但係呢度咧我就唔確定可唔可以過去啦，因為呢度平時都係我表哥幫我過㗎，嚇死咩？啱啱嗰個11階段啊嘛，係咪11階段？反正啱啱嗰關啦，好簡單咋，如果你掃到快嘅話咧，好簡單。嚇死咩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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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嚇死咩咯！呢關真係，好啦，我跑得唔好，你哋跑得好，你哋就 OK 啦。但係啱啱嗰一關好似11階段係啊，11階段，啱啱嗰個係11階段。之後咧嗰度咧。之後嗰度咧，最後嗰一度啊，最後咧，你哋以為嗰度有個窿㗎，最後你跳嗰度啊有個窿㗎，係，所以最後你跑到最後咧，你都係要跳一下先得㗎，但係你唔好跳過頭啊，跳過頭就唔好。之後嗰個12階段，嗰個12階段咧，即係有個怪咧追你㗎，嗰度我表哥幫我去。嗰度有個怪追嚟之後咧，嗰度係一個迷宮，或者你唔想聽我講嘅話咧，你可以上網睇一下人哋點玩，因為最近呢個遊戲係幾興嘅，係啊，最近呢個遊戲都係興地嘅，所以你去嗰個查一下，你都係可以查得到，係咯，你去查一下都係可以查得到嘅。之後呢度世界咧好快就 OK 咯，但係咯，但我而家先101嘅，係，咁我就玩到呢度啦，拜拜。我咧嗰個即係咧我去到最好嘅地方，好似就係嗰個11階段，係。11階段，我最高去到11階段，你哋最高可以去到幾多階段？你就話俾我聽啦，或者你已經去到第4界啊，係咪啊？我哋第2世界，我覺得第3世界好少人會去到咯。咁就玩到呢度啦，拜拜。